大家好，我係 Miss Lily，歡迎大家嚟到我嘅 channel。上一條片咧，我就同大家講過一個 IB， 即係加拿大嘅公立學校嘅 IB 啦，跟住又講下唔同嘅學生會邊一啲學生讀加拿大公立學校 IB 會開心啲，邊啲可能會讀得緊張啲，冇咁開心。跟住然後同大家講下啲 IB drop out 啊嘅問題咁樣啦，咁。喺我拍呢條片嘅時候咧，即係拍之前嗰條片嘅時候咧，咁我擺咗上網之後咧，就有好多人留言啦。咁然後留言嘅時候咧，我就發現咧，有好多人咧都喺度講緊呢一個咧加拿大 IB， 即係公立學校嘅 IB 啊，其實私立學校都係嘅。佢哋咧係嘅分數咧嘅轉換係點嘅？咁曾經咧就有啲人講過咧，就話IB 嘅學生佢哋係免費加分啦，即係可以由70分就跳到100分啦。咁亦都有啲人就講話 IB 嘅學生咧就因為俾人扣分或者減咗分，所以就情願退出 IB 就去讀一啲省嘅課程咁樣啦。咁今日咧，我就想同大家咧去拆解下呢一個加拿大 IB 嘅分數之謎啦。咁究竟睇下呢個究竟係事實啦，定係對呢一個制度嘅誤解嘅？咁首先啦，我已經可以俾到答案大家噶啦，就係 IB 嘅課程咧係冇呢一個所謂嘅免費加分嘅機制嘅。咁最主要係因為咧 IB 去採用咧就係用 level 嘅評分制度啦。咁所以咧，佢係用 level 1至到7，即係 level 1 to level 7咁樣啦。咁但係我哋大部分嘅，我哋所有基本上大部分嘅省咧，都係用一個100% 嘅制度嘅，即係譬如話 OSSD 啊、BC 啊、AB 啊，即係 BC 或者 Alberta 都係用一啲即係100% 嘅制度去顯示學生嘅成績嘅。咁所以你係有一個 IB 就係講緊話用緊 level 即係1至7咁樣啦，然後同一時間省就係用緊100% 咁樣。咁所以佢哋根本係完全唔同嘅一個評分嘅體系嚟嘅。所以本身咧你就冇可能係話直接去比較嘅，所以變咗咧，我哋如果要將譬如話 IB 學生喺 IB 攞到 level， 譬如話 level 5、level 6嘅時候，我哋點樣先至可以變成一個安省嘅分數，或者係 BC 嘅分數，或者係 Alberta 嘅分數咧，就變咗咧就需要一個成績嘅轉換啦。咁但係喺呢個轉換嘅時候咧，雖然話就話係成績嘅轉換，但有一個基本嘅原則咧，就係成績嘅轉換咧唔代表咧係等於加分嘅。咁首先我哋就睇下究竟 IB 咧係點樣去評分先嘅，係有 level 1 to level 7。咁但係個問題係 level 1去到 level 7個即係嗰個 meaning 係乜嘢咧？咁其實咧 IB 咧喺每一科入面咧都會有一個叫做 grade descriptors 嘅。咁咩叫做 grade descriptors 咧？就係佢無論係譬如 level 7啊、level 6啊、level 5啊，咁咧佢都會有一個 description， 就係話如果你係一個 level 6嘅 student 或者你係一個 level 7嘅 student， 你係應該可以做到啲乜嘢嘅。咁我而家咧喺度俾你睇到咧就係一個level 7嘅數學嘅 grade descriptor 啦，咁我就唔會將成段讀翻俾你聽嘅。如果你中意嘅話咧，你可以 pause 咗佢啦。咁然後咧你可以 pause 咗去睇啦。然後我而家咧就係俾一個 level 5嘅俾大家睇嘅。好啦，咁你中意嘅亦都可以 pause 咗佢啦嚇，可以睇下啦。我唔會讀晒成段俾你啦，唔好嘥時間啦。係啦，咁然後咧我亦都有一個 grade level 2嘅俾你睇啦嚇。咁你會見到咧。如果你 pause 咗，你真係睇晒成段嘅話咧，咁你係見到咧 level 7、level 5、level 2咧，佢哋去形容個學生係可以做到啲乜嘢咧？其實咧佢哋個形容詞咧係好重要嘅，即係譬如話level 7會比較多一啲，譬如話 thorough 啊、comprehensive 啊，或者係 sophisticated 啊、significance 啊。但係 level 2嘅話咧，可能就會比較係 limited 啊，或者係inappropriate 啊，或者係not attempt 呢一類嘅字眼嘅。咁所以其實每一個 level 啦，佢哋咧都係有一個即係形容係講緊話，如果呢一個學生係 demonstrate， 即係可以表現到呢一樣嘢出嚟嘅話咧，咁佢就係呢個 level 啦。咁通常咧，我 show 呢一啲俾家長睇嘅時候，即係包括我平時以前翻工啦，我而家冇做 IB 啦嚇，咁但係咧，我以前翻工嘅時候，我 show 俾啲家長睇嘅時候，佢哋仍然都係唔明，即係代表乜嘢啊咁樣。咁我就將佢咧俾咗，我通常都會同啲家長咧就會講一啲比較簡白易明啲嘅啦。咁我就通常就會話，如果你用 level 4，即係當佢係中間嚟睇嘅話咧，咁 level 4咧通常就係比較話中等啦。咁然後咧，通常啲學生咧大概明白嗰個科目入面嘅 concept。咁佢未必完全明白嘅，係大概明白咁樣啦。咁如果你去到譬如話 level 5嘅話咧，咁佢就會差唔多完全明白，未必係完全明白，但係差唔多啦。然後佢可以咧去解下題啊，解下一啲難啲少少嘅難題咁樣啦。咁然後去到 level 6嘅話咧，已經去到一個完全明白嘅程度啦。即係講緊話，如果我唔係叫你去解題嘅，我就係問你一啲好直接嘅 concept 嘅話咧，你基本上係唔會係有啲咩問題嘅。咁然後亦都可以解決一啲比較難嘅problems 啦。咁但係如果我倒翻轉，譬如話 level 3嘅話咧，咁 level 3我就會話係基本上明白啦，即係唔係話
明白得太多，但係都叫做明白啦嚇。咁但係佢哋係做唔到任何嘅 problem solving 嘅。咁由 level 2嘅話咧，佢哋就明白得好少。咁你亦都唔需要諗話係咪 problem solving 噶啦。咁然後你就會見到我將 level 7同埋 level 1咧，我就將佢係空白咗咁樣啦。咁點解咧？就係 level 7嘅意思，即係話你平時 level 6嘅時候咧，其實你已經完全明白晒㗎啦，而且你亦都可以解決一啲難嘅問題啦。咁但係唔代表你考試嗰日咧係記得晒所有嘢啦，亦都唔代表你考試嗰日個狀態係可以好到係解決到好多嘅難題啦。咁所以如果你話我基本上可以做到呢樣嘢嘅話咧，其實 level 6咧已經好高㗎啦。但係去到 level 7嘅話咧，佢真係一個好高、極高嘅學術標準啦。咁雖然話唔代表係滿分嘅，即係你唔需要話去到攞到100分啦，但係即係話我成日都話 at the right place at the right time with the right mindset with the right condition， 即係變咗咧就係你要有一個 level 6嘅程度，然後再加埋天時地利人和，咁先至會真係話去到 level 7嘅。咁所以變咗咧，如果話要攞到 level 7嘅學生咧，其實咧就真係比較少數嘅。你話 level 6一啲好勁嘅學生咧，我都會同佢哋講話，我可以即係覺得你係 level 6，但係如果我真係會諗話，你會唔會100% 可以喺 IB exam 嗰度攞到level 7咧？我亦都唔夠膽寫包單咁樣啦。咁所以我覺得 level 7咧係一個極高嘅學術標準啦。咁所以變咗，如果呢一堆 level 7嘅學生，佢哋喺話佢哋唔係讀 IB。即係佢哋可能係翻去讀一個省嘅課程嘅話，無論你係邊個省都好啦。咁究竟呢一堆學生會攞到啲咩嘅分數咧？咁所以變咗咧，我哋就需要一個轉換嘅制度啦。咁喺安省咧，我哋就有一個叫做 IBSO Table of Equivalence 嘅。咁雖然話其他省冇啦，咁基本上喺安省咧係唯一一個省咧係有一個叫做咁嘅 Table of Equivalence 啦。咁佢係俾佢係設立咧係由一個 IB School of Ontario 去設立嘅。因為如果你唔知道 IB School of Ontario 咧，佢就係由90幾間學校，即係 IB School 係 Ontario 嘅90幾間學校啦，大家一齊聯會合成嘅一個機構。咁而呢一個 Table of Equivalence 咧，就係由呢個機構咧度設立嘅。佢設立嘅時候咧，佢亦都諮詢咗幾間大嘅學校咧，係講緊話究竟呢一堆 level 7、level 6、level 5呢一啲學生，佢哋應該喺安省咧係大概係一啲咩成績嘅？咁所以變咗咧，係唔係淨止話high school 即係啲學校齋講啦？佢哋係攞埋大學嘅嗰個 feedback 去做呢一個 table of equivalence 嘅。咁但係要用到呢一個 table of equivalence咧，一定要喺個學生攞到 IB 成績之後，先至可以準確地去即係表達到嗰個即係嗰個 equivalence 嘅成績嘅。咁當然我哋都會喺嗰2年入面會用嚟做一個 reference。但係如果話真係要做到一個準確嘅話咧，係真係要去到 IB 成績出咗之後咧，先至可以做到準確嘅。咁而呢個 table of equivalence 咧，我諗大家好多如果係有安省 IB 學生嘅家長咧，其實都見過㗎啦。佢哋成個安省咧，基本上咧用嘅咧都係一致嘅。咁就變咗就唔會話有啲學校高啲，有啲學校低啲咁樣啦。咁好啦，我就俾大家睇下呢個 table of equivalence 啦。咁然後咧呢一個係最新㗎啦，就係最新嘅 update 咧就係2014年。佢本身咧開始嘅時候係2003年啦，咁之後佢哋一直都有 update 過，去到2014年嘅。咁你可以睇到咧，如果一個 level 7嘅學生，即係我講緊話係已經係完全明白晒，可以 problem solve 到好多好難嘅難題，然後仲要加埋天時地利人和咁樣啦。level 7嘅學生咧喺安省嘅成績咧係會轉換成為一個97至到100分嘅成績嘅。咁亦都變咗好多學生就係話點解即係好多 IB 嘅學生會攞到即係咁高嘅分數，就係因為如果佢哋攞到 level 7嘅話咧，佢哋就會變成攞到97至100啦。即係當佢哋變翻做安省嘅成績表嘅時候，咁你都諗下，其實都應該嘅。因為如果一個即係學生係真係可以去到咁嘅程度，即係咁極高嘅程度嘅情況之下，我諗佢如果真係去翻一個省嘅普通嘅 mainstream classroom 嘅時候，佢攞到97至100嘅機會率係好高嘅。咁由你睇翻，譬如話好似 level 5咁樣啦，咁 level 5咧佢個 range 比較大，就係84至92啦。咁但係如果你用翻我一個即係我寫嘅淺白文字，即係唔係 IB official 啦，即係我寫嘅淺白文字點樣去解釋俾家長聽嘅時候，就話佢差唔多完全明白，佢可以有少少嘅 problem solve， 但係唔係話可以 solve 到好多好難嘅難題。但係佢都可以 problem solve 㗎啦。咁你都睇到84分至92分，其實去到 Ontario 嗰個成績或者係一啲省嘅其他省嘅成績，其實都差唔多㗎啦。即係如果係可以做到呢一樣嘢嘅學生，佢哋喺省嘅成績攞到84分至92分係好正常嘅一件事啦。咁如果你譬如話去到 level 2你睇啦，即係好似我解釋嘅就話呢 level 2嘅佢明白得好少嘅，咁佢明白得好少，佢攞到50至60分其實都差唔多。所以你睇嗰個 level of 即係 table of equivalence 啦，唔係話因為
佢攞到 level 5，所以就等於84至92啦。係佢攞到 level 5呢一個相對嘅學生，呢一個學生大概可以喺安省，而大學覺得佢應該可以會攞到84分至92分咁樣嘅成績。咁所以變咗咧好多安省嘅學生啦，無論係私校又好，公立學校又好，或者係 independent school 又好，如果佢哋 offer IB 嘅時候咧，當個 IB 成績出咗之後咧，佢哋就會用翻呢一個 IB table of equivalence 咧，去俾翻嗰個安省嗰個成績咧，去俾翻個學生嘅。咁你話其他省會唔會有一啲咁樣嘅table of equivalence？咁最主要就係 IBSO 咧，就係唯一一個係真係有一個全省用同一個嘅制度嘅省份啦。咁但係如果你話 BC 啊，或者Alberta 啊，或者其他嘅省份，其實咧佢哋都有好相似嘅轉換嘅方式啦，咁但係BC 咧佢哋就唔會話成個省都用翻同一份啦，佢最主要都係教育局佢哋會自己去自行到處理啦。咁我睇過幾個唔同嘅 BC 嘅即係 table of equivalence 啦，其實都同安省嗰啲都係差唔多，可能差1至2%咁樣啦，即係唔會話太大。譬如佢哋有啲 level 7係可能係100分，跟住有 level 6就係可能93至98咁樣啦，或者即係 level 7就99至97，即係佢唔會爭得好遠咯。即係如果你話其他嘅省份，而 Alberta 咧佢就唔會喺個教育局自己講嘅，就係Alberta 咧佢哋會用佢哋嘅大學咧會自己去處理嗰個 IB 成績嘅轉換嘅。咁但係無論係大學做又好，即係個教育局自己做都好啦。其實嗰個成績嗰個轉換嗰個分數咧，同呢個 IBSO 個 TOE 即係 Table of Equivalence 咧，其實都係差唔多，唔會話差得太遠嘅。所以變咗咧，點解我哋之前即係會出現咗嗰句所謂嘅 IB 學生免費加分嘅原因咧，就係因為有啲 IB 嘅學生啦，佢哋去 IB 考試嘅成績嘅時候咧，係未必攞100分嘅，但係佢哋可能攞到 level 7喎，咁就變咗可能佢哋轉翻做安省嘅分數嘅時候咧，就會攞到譬如97、98、99，甚至係100分。咁變咗就好似啲人就話IB 學生好似送分咁樣，即係 IB Ontario 嗰啲學校就好似送分一樣。咁喺我未講話點解會話70分，即係我所謂嘅70幾分跳到去100分嘅情況之下，其實係乜嘢意思咧？咁我先講咗3個 concept 俾大家聽先。咁第一樣嘢咧就係叫做 raw mark 啦。咁 raw mark 咧意思即係話學生喺嗰份試卷入面咧係攞到實際嘅分數，即係你喺嗰份試卷度攞到60就60、70就70啦。咁之後咧就有一個叫 grade boundary。咁 grade boundary 或者係即係 grade boundary 咧就係 IB 咧去用嚟去劃分，即係話如果你攞到咩分數咧就係咩 level 咁樣啦。咁最後尾 IB level 咧就係 level 1至7啦，咁就係最後尾係講緊話真正嘅 IB level 啦。咁我就俾大家去睇下咧上年IB Higher Level Math 2025 May 2025嘅 grade boundary 啦。咁你可以睇到咧就係如果一個學生佢最後尾係攞到73至100分，係講緊話份試卷啊，加埋即係幾份試卷，再加埋佢哋份IA 啦，即係佢哋個 exploration， 加埋最後尾佢哋攞到73至100% 嘅話咧，咁咧佢哋就可以攞到 level 7啦。咁然後譬如話，如果睇 level 1嘅話咧，係好低嘅，即係如果去0到11分嘅話咧，咁你就係 level 1啦。跟住你只要攞到12分嘅話咧，咁其實咧你就已經係 level 2噶啦。咁所以變咗有啲人就話吓，你攞到73分就 level 7，咁會唔會容易咗啲啊？咁樣咁，但係其實咧，喺 IB 嘅題目入面啦，即係我唔係講緊話安省嘅考試啊，嘅題目啦，我係講緊 IB 嘅題目入面咧，其實1/3嘅題目咧都係好難嘅，所以變咗好多學生咧都會計錯啦，甚至會將佢留空嘅。有一年啦，我係監呢個 math 嘅即係paper 1，好似 paper 1定 paper 2咧。有一年，我係見住啲學生咧揭第一頁嘅時候咧，佢哋個樣係勁開心啦，跟住越揭咧就越唔開心，越揭就越唔開心咁樣嘅，因為啲題目越嚟越難，越嚟越難啦。基本上 IB 大約係1/3嘅題目咧，對我諗安省嘅學生嚟講咧都係比較難嘅。咁所以變咗咧，如果你要攞到 IB Level 7嘅時候咧，你唔單止係需要喺嗰啲好容易嘅題目，即係佢哋喺度笑晒嗰個樣嘅時候，嗰啲題目嘅你一定要答得啱啦。有啲中等嘅難度咧，你都要你都要答得啱啦。你亦都有啲比較難啲嘅，你又要答得啱啦。跟住你仲要再加少少一啲嗰啲好難嘅啲題目，即係啲人會留空計錯嗰啲題目咧，你都要答到少少咧，你先至可以真係 Level 7嘅。
咁變咗其實真係難嘅，因為你之前嗰啲即係容易中等或者係少少難嗰啲，你要全部啱晒先得。如果唔係嘅話咧，就要答多啲極難嘅題目咧，先至可以真係攞到 level 7嘅。咁但係如果你計翻嗰條數啦，即係譬如話 level 5嘅或者48至59啦，其實基本上如果要攞到 level 5嘅話咧，佢哋容易嘅題目要答得啱啦，中等嘅題目要答得啱啦，然後難少少嘅題目咧，都可以答得啱嘅話咧，其實咧就可以 level 5噶啦。咁你諗下，如果係咁樣嘅情況，即係一個學生係容易中等同埋難少少，即係少少難啦，唔係話好難嗰啲，係可以答得啱嘅話，你諗下嗰個學生去到即係安省或者係佢哋本身個省嘅考試嘅時候，其實攞到84分至92分係好合理嘅，所以變咗 level 5喺 table of equivalence 嘅轉換係84至92，其實係我覺得係一件幾合理嘅事嚟嘅，因為本身 IB 有啲好難嘅題目喺度，係預咗係啲學生會計錯或者留空，咁你就會話咁。雖然係咁樣啫，但係73分係 level 7會唔會游得太低咧？但係其實如果你俾翻成個 internationally 啦，即係好多唔同嘅譬如 DSE 啊、A level 啊，其實佢哋都有 grade boundary 嘅。咁我之前有一次就 check 過 A level，因為我之前係教 Chem 噶嘛。咁我之前 check 過 A level 嘅grade boundary 咧，其實係差唔多嘅。我有一年 check 過嘅時候，佢哋個 grade boundary for chemistry 咧係69% 咧就已經可以攞到 A 噶啦。咁所以變咗咧，其實73分咧，同呢一個 A level 咧都係即係可以有得相比。咁你就話A level 啲卷2又好，難又好，又點樣好好啦？佢嗰個分數咧係同佢哋個考卷嗰份卷啲嘢係難定係易咧，係即係成呢個正比嘅。咁當然啦，我而家俾大家睇嗰個咧係May 2025嘅grade boundary for 數學啦。咁但係其實佢每一科啦、每一年啦、每一個佢5月同埋11月嗰2場嘅考試啦，佢哋個 grade boundary 咧都係有少少差別嘅。譬如有陣時我有一年見過係76至100，我亦都見過有一年係80至100咁樣啦。咁佢點樣去釐定嗰個 grade boundary 咧，就要睇下嗰份卷本身嚟講係佢哋覺得係難定係易啦。如果嗰份卷佢哋覺得係比較易嘅話咧，咁通常個 grade boundary 就會比較高少少嘅。如果話嗰份卷係比較難嘅話咧，咁嗰個 grade boundary 咧就會低少少嘅。咁所以如果有一個 IB 學生為例啦，即係如果係一個 level 7。佢咧可能佢喺IB 嗰份即係嗰份卷入面咧，佢可能真係攞到70幾分嘅啫，佢可能攞到譬如話79分咁計啦。但係攞到79分係好難嘅喺 IB 嗰個，即係當呢份卷咁樣啦。咁所以變咗呢一個學生可能變咗喺安省嘅時候，或者係其他省啦，講緊即係我用安省嚟做例子啦，佢攞到90幾分係可能係一個好正常嘅一件事，所以變咗你話 IB 學生係免費加分，由70幾分可以跳到90幾分甚至100分呢一個講法咧，其實係對呢個制度啊或者係評分標準嘅一個誤解嚟嘅。咁當然啦，呢一啲誤解咧都可以咧係 opposite direction 嘅，會令到啲學生咧，有啲學生就會過分地 positive， 就會話加分加到100分咁樣啦。咁但係亦都會有啲學生嘅誤解會令到啲學生去離開個 IB 嘅。而呢一個係我之前做 IB 嘅時候 battle 得最多嘅問題嘅，就係話咧，通常有啲學生咧佢會以為自己好低分。佢可能喺個 test 入面收到，即係譬如喺學校嗰啲 test 啊，或者學校嗰啲 assignment，佢收到70幾分，跟住佢就以為自己好低分咁樣啦。咁然後佢哋可能心諗就話，level 7嗰個 boundary 可能係70幾分，咁係咪即係代表我淨係得70幾分啦？咁但係其實如果你喺一個 IB 類型嘅 assessment 入面，你攞到70幾分，其實就已經係等於 level 7。level 7已經好高㗎啦，咁樣。咁但係唔係個個人都會咁樣諗㗎嘛？佢見到個70幾分嘅時候，佢就真係以為自己係70幾分㗎嘛。咁所以變咗咧，好多學生就會因為呢一樣嘢咧而退出 IB 啦，因為佢以為自己好低分啊嘛。咁但係我就會不斷喺度叫啲學生就話：你等到 IB result 出嚟嘅時候，我哋就會變成你就可以睇到，即係話係其實你唔係真係咁低分咁樣啦。咁但係好多冇乜耐性嗰啲學生咧，或者家長啦嚇，咁佢哋通常咧未必可能等到話個 IB result 出嚟，或者係 IB mock 嘅時候出嚟咁樣啦。咁所以變咗咧，佢哋再加埋自己嘅誤解，咁佢哋就可能會叫個學生就去退出個 IB 咁樣啦。咁所以點解我話上一條片我就話，通常嗰啲面皮比較厚嗰啲咧，即係唔會將自己嗰啲 value 係同佢哋成績去攞嚟做對等嗰啲學生咧，通常咧佢哋會比較容易留喺 IB 嘅原因咧，都係因為譬如面皮薄啲嘅學生，佢哋通常都會認為自己好可能考得好低啊，跟住又對自己嘅能力就會懷疑啊，跟住然後就會諗我可能真係唔適合 IB 啊咁樣，跟住咧然後就會退出咁樣啦。咁所以我成日都同啲學生講，即係如果話真係已經喺 IB、DP 即係 Grade 11、12嗰啲學生，我就話唔好因為呢一個原因而退出，你可以可能因為另外嘅原因而退出嘅。但係如果你係因為呢一個原因而退出嘅話，其實係你係對嗰個分數嘅轉換嘅誤解嘅話咧，我就覺得好似好嘥咁樣咯。咁所以如果因為
一個家長啦或者學生係對呢個 IB 嘅課程入面係誤解咗個學生係因為成績低而退出呢個決定嘅話咧，咁其實我就覺得係對呢個評核呢個制度嘅誤解，而我就會覺得比較浪費咗即係 IB 咁樣咯。咁所以我覺得喺呢一個情況之下，你話如果我就算知道呢個制度，我明白呢個制度，亦都唔想留嘅 ，that's okay。但如果係因為呢個原因而去即係誤解咗而去退出 IB 嘅話，咁就好似好嘥咁咯。咁好啦，然後亦都係因為咁樣咧，所以 IB 個IBSO 個 Table of Equivalence 咧，都成就咗好多嘅我哋所謂嘅滿分學生啦。譬如大家可能睇到電視新聞就會話即係有啲100% 嘅滿分學生啊咁樣。咁由通常咧佢哋都係喺啲 IB 學校度出身嘅，所以變咗就好多人誤以為咧 IB 就等於好高分。咁其實呢一堆學生咧本身就已經好勁噶啦，即係佢可能係攞到一大堆 Level 7啦。咁但係啲人就以為點解 IB 學生可以攞到100分，然後可能 Mainstream 嘅學生攞唔到100分咁樣啦？咁其實就係因為個轉換嘅問題啦，但其實100分其實都冇乜所謂，因為最主要當你去到咁高分嘅時候，你去爭一啲 competitive 嘅大學 program， 分數已經唔再係太重要，即係你係可能 supplementary application 會比較重要啲。咁好啦，所以變咗咧，其實一般嚟講咧，IB 學生咧個成績咧，最少喺安省嚟講咧，我都可以同大家講話唔會話太差嘅。咁安省呢個 average 咧，其實咧係大約係5左右嘅，即係 level 5左右嘅。咁你就大概如果你將佢變咗做 table of equivalence 去睇嘅話咧，即係如果安省嘅 average 係5嘅話咧，咁即係大約係84至92啦。咁然後我之前做過嗰間學校咧，我試過有一年可能係 average 係5.1，跟住又試過 average 5.9，亦都試過有一年 average 6.1。其實係真係關乎學生啦，或者係唔係學生叻唔叻？有時係佢哋個心態係乜嘢啦，都會有影響嘅。但係成個安省大概嘅 average 係5啦，咁所以你變咗喺 OSSD 嘅平均分嚟講就係84至92啦。咁如果你話攞個中間數當佢 high 80s 咁計啦，但係唔代表咧即係你話 high 80s 其實都唔係話好高啦，係咪？咁然後譬如話如果你要爭一啲好 competitive 嘅 program， 其實 high 80s 未必好夠啦。咁但係其實咧你要諗翻嗰個average 即係個平均分係點樣嚟嘅？譬如話我俾一個例子，我俾2個例子大家睇啦。咁一個例子咧就係我一個而家係讀緊 Waterloo Engineering 嘅學生啦。佢基本上咧任何 STEM 類型嘅 classes， 佢嗰時係讀數 physics 同埋 chem 啦，佢都係攞 level 7嘅。然後佢英文係攞 level 6啦。跟住咧，然後佢法文基本上係放棄嘅狀態㗎啦，佢就係 level 3，好似 level 2添，我都唔係好記得，我都要問翻佢。跟住佢嗰個individual and society 佢讀咗 history 啦，跟住然後佢係唔知攞 level 3定係 level 4。但係點解 Waterloo Engineering 都收佢咧？就因為佢係計，即係佢係計嗰啲 STEM 嘅類型嘅科，係計英文，佢唔係睇你 French 或者 history 㗎嘛。咁佢嗰堆仍然都係好高分㗎嘛。咁但係你 French 同埋 history 咪變咗係低過即係平均分嗰堆咯。咁但係唔會影響佢個大學嘅 application 㗎嘛，因為 Waterloo Engineering 唔係睇呢一類嘛。咁但係相反啦，我亦都有個學生佢係而家係喺 Western Ivy AEO 啦，咁然後佢係讀 BMOS 嘅。咁然後佢就相反啦，佢 STEM 嗰啲咧就勁低分嘅，即係譬如話佢可能英文好高分啦，我記得佢英文 level 7、history level 7、French level 7，但係佢數咧就係 level 3嘅。跟住我唔記得佢係讀 chem 定係 biology 咧，都係即係唔係話太高，好似2定係3咁樣啦。咁但係個問題係同樣道理啦，去報 BMOS 嘅時候，唔係話需要即係睇晒佢所有嘅即係分數啦。譬如話可能佢就算 chem 或者係 physics，我唔記得佢讀乜嘢啦。就算低分都好啦，其實都唔會影響佢個 application，因為佢英文又高 ，history 又高 ，French 又高。我諗佢數可能唔係3，可能係4，我亦都要問一問佢先記得。但係個變咗咧，就係有好多即係我哋所謂嘅平均分係5。但係其實嗰啲3啊、4啊，即係低過5嗰啲低嗰啲平均分，即係低分嗰啲科目拉低咗個 average 嗰啲咧，其實都係一啲學生未必會攞嚟去報大學嘅分嘅。咁所以變咗，其實一般嚟講，點解我哋話安省嘅 IB 嘅學生，甚至係其他省嘅 IB 學生，佢哋最後尾去到嘅學校都唔會話差得去邊嘅咧？就係因為佢哋嗰個佢哋比較係 focus 喺佢哋可能要報大學嘅時候嗰啲科，佢哋就會考得好高分，跟住佢哋唔需要用嗰啲科咧，可能未必會考得太低分，咁就拉翻勻咧，就可能個 average 咧就大約係5咁樣啦。咁喺呢一度咧，我都好希望咧呢一條片咧就係講話好多人對呢一個 IB 同埋個省嘅分數嘅轉換，當然我 focus 喺安省啦，因為安省係真係有一個 TOE 咁樣啦。咁有好多嘅誤解，亦都令到好多人咧去有一個錯誤嘅選擇啦。咁但係對學生同埋家長嚟講咧，去理解呢一個 IB 嘅評分制度咧，係可以避免咗因為即係呢個制度嘅誤解去錯誤咗自己或者低估咗自己嘅能力嘅。咁但係當然啦，呢一個成績轉換，即係如果話 TOE 又好 BC 佢哋
哋自己有佢自己嘅制度，或者 Alberta 用大學佢哋自己嘅制度都好啦。佢哋個成績轉換嘅存在係令到佢哋就算 IB 同埋省嘅係唔同嘅制度都可以去對話啦，但係唔係話去為一啲學生去講啲咩標籤，即係話你好叻，你好差咁樣啦。所以當我哋去用呢一個分數咧去理解學習嘅時候咧，我哋就會忽略咗呢個學生其實係究竟佢哋知道，即係如果你齋係睇分數嘅話，譬如 IB 係70分或者係安省係90分咁樣咧，你就會忽略咗究竟呢個學生其實可以做到啲乜嘢，即係佢哋實際上可以，譬如佢哋可以解到題啊，佢哋可以明白到個 concept 啊，即係諸如此類啦。咁所以喺呢一個情況之下咧，我哋係應該 focus 喺究竟個學生可以做到乜嘢，唔係個分數係幾多。佢哋最後尾咧，無論點樣都好啦，佢哋 IB 制度又好，安省制度又好，乜嘢制度都好啦，佢哋個分數咧最終咧都會 reflect 到，即係可以顯示翻佢哋個價值喺邊度，唔係話太需要去諗話70分會升90分，或者係如果我放棄咗 IB 去省會唔會高分啲咁樣啦？咁所以喺呢一度，我亦都希望可以俾到大家一個information，可以知道嗰個 IB 同埋省嗰個分數嘅轉換係點樣做啦。咁亦都可以希望可以解到大家對呢一個制度嘅誤解啦。如果大家有啲咩問題咧，都可以喺留言度留言俾我啦。如果我答嘅話，我亦都可能會咁樣拍片答啦，或者係我會喺留言答覆大家啦。如果中意嘅話咧，就幫忙 like、share、comment 啦，同埋 subscribe 啦。非常之需要大家 share，因為我好耐冇拍片，已經俾嗰個 IB 唔係 IB YouTube 嗰個 affiliation 咧已經俾人趕走咗。咁所以咧，我要入翻去個 IB 死啦！今日講好多 IB， 入翻去 YouTube 嗰個affiliation 嘅話咧，咁咧就要大家幫忙，就希望可以 share 到更加多人咧去睇呢條片嘅。咁多謝大家收睇啦！如果大家有其他嘢想睇嘅話咧，亦都可以留言話俾我聽嘅。好，拜拜。